真係估唔到香港人都有一日興返飲茶，呢度夠晒古色古香，啱晒啦啩！清益苑香，大家都應該估到呢度係邊度嚟啦。唔想同人逼，唔想同人自己去搶嘅話，搭個零鐘頭車去廣州嘅總店咪得咯。呢度係邊度嚟？你知嘅。兩位，兩位，得唔得？啊！喺國內嚟講咧，好難得，仲係用點心紙剔點心，唔使數碼點餐，好難得㗎。睇返個餐牌，傳統古典，冇花巧嘢。梗係要食返個老老土土嘅叉燒餐包。呢兩樣嘢咧，亦都係蓮香樓最招牌嘅嘢，尤其是呢一樣啊，原個蛋黃嘅蓮蓉包，一陣間食俾大家睇下。去蓮香樓可以唔食最馳名嘅蓮蓉包啊，仲得成隻蛋黃啊！一陣間睇下有幾誇張先。香港有啊有嘅，不過始終都係總店好食啲咯。所以大家唔想爭唔想排隊嘅話，就搭個零鐘頭車嚟總店啦，好得嘅啫。食一個俾大家睇下。搣開佢先。成隻蛋黃喺度，佢啲月餅有幾出名啊！大家都知道㗎啦，所以佢整蓮蓉包咧就冇可能好食。咁啊，大家食多兩個蓮蓉包啦。拆開俾大家睇下啦。就大過香港嘅珍珠雞少少啦，又細過真正嘅糯米雞嘅。不過咧，呢一度咧料就一定豐富啦，睇下蛋黃啊、火腿啊、雞肉啊，仲有冬菇啦、成嚿啦、成大邊蛋黃啦，呢啲一定要有嘅，冇啊唔似樣啊，係咪？如果你唔係好多人嘅話，嚟呢度就可以好叫呢個啦。全部咧都係呢度最著名嗰4樣嘢啦。鳳爪啦、山竹牛肉啦、排骨同埋鯪魚球，啱晒2、3個朋友，大家 share 啦。唔想同人逼嘅話，就搭個零鐘頭車上廣州啦。